好，翻到嚟第二節嘅 Toy Spirit 細說四驅車啊，呢個名幾好，我哋到時用呢個 title。OK，咁啊，第二集我哋講咩啊？咁啊，梗係去到我哋嘅主菜，即係童年嘅最大衝擊，喺關於四驅車，咁就一定係90年代初香港首播嘅四驅小子。咁啊，先嚟，咁我哋梗係要睇翻個四驅小子嘅動畫 opening 係點樣嘅。哦，準備，哇！每一次，我記得嗰時係無線播嘅。係。每一次，當喺一開始睇咧，係覺得好正，喺一個戲唔好車類嘅動畫咧，喺嗰陣時嗰個四驅車咧係好真實，好似一架真車咁樣。咁所以我又好中意車啦。咁所以對我嚟講，四驅車嗰陣時，四驅小子一出係好吸引我，好吸引眼球。頭先嗰個 BGM 直情起雞皮啊！冇錯冇錯，B 就開動。咁介紹下啲車仔啦。咁啊有呢架就係勝利者啦，主角嗰架啦。冇錯。咁然之後就跟住就係佢啲兄弟揸嘅車啦。呢個香港譯版咧就叫做佢做火焰羊。Burning Sun。呢架啦，呢架就摘星者啦，進驅狼嘅。冇錯。然之後呢架咧就係4號仔啊，叫衝天炮。冇錯。同埋呢架冇娃娃啦，呢架冇娃娃係條女揸嘅。冇錯。係啦。咁我哋就可以睇一睇一啲精彩嘅相片啊！好，咁啊，每一次都會見到啊，四驅狼，咁啊一個主角啦，可以叫做咁啊，因為佢爸爸本身係一個揸賽車嘅人，但係失咗蹤，咁嘅故事就係咁樣去開始。係。咁啊，亦都爸爸遺留咗一部四驅車俾佢，咁佢就去咗征戰呢個四驅車場啦。咁啊，主要嘅故事就會圍繞呢5部車啦，咁然之後就係對付，唔係對付嘅，應付其他嘅一啲學校嘅一啲隊伍啦。咁啊，5位好熱血嘅少年啦，跟住之後就可以見到佢哋喺動畫入邊咧，佢哋係初期係有啲軌道賽啦，咁然之後有一啲係越野賽、障礙賽啦，係啦，冇錯，咩嘅都會有嘅。落水、攀山。浮泥嗰啲咩都有嘅，咁啊，所以係好多元化嘅。細個嗰陣時咧，你睇咧嗰套卡通片，你會覺得哇，點解可以嗰條軌去到咁大條㗎咁樣？成個 stadium 喎。係啊，喺個地台度升出嚟。係啦，冇錯。咁所以嗰個幻想又好犀利。但係正正係因為佢咁樣天馬行空咧，四驅車就有第一個熱潮。冇錯。係啊，我都係嗰段時候先入坑嘅。因為你。通常人都係諗住，哇架車仔唔係最多一條路仔喺度行啊，點會去到個山啊，去到金字塔啊？係啊，靠呢碌嘢。係啦，冇錯。咁啊，而家畫面見到啊，咁四驅狼咧，佢一出場咧，一比賽嗰時就會揸住一支嘅控車嘅棒啦，係啦，冇錯。咁啊，當年咧，我哋係冇呢樣嘢嘅。冇。你求其揾到我有揾啲木棍，咁啊啲可以類似碌竹咁嘅嘢，就唔係一支棒，即係咁樣咯。我細個咧，我冇咁多嘢，我就揾個掃把，都好喎。點知架車咧一下就過咗去啦，掃過咗，係啦。咁所以其實以前細個就係冇資源嘅情況之下，就乜嘢都會用咯。我哋就而家你睇下，David 噴到幾靚呢支嘢。咁我係跟足原著去跟住嚟噴嘅。咁啊，另外手柄我都做埋㗎啦。勁啊！咁呢個就係小學生專用嘅一個控車棒啦。冇錯，好。咁然之後咧，佢哋喺比賽咧都會用上啦。咁然之後亦都喺動畫入邊咧，每一集都會有啲小知識介紹嘅。咁啊，四驅狼就會變咗個 Q 版仔。咁然之後會話俾你聽，原來咧架車咧，只要你將啲圓分佈喺唔同嘅地方咧，咁佢會做到唔同嘅彎啊，跳躍嘅效果係啦，冇錯，或者係好略着地好穩定嘅效果都會有嘅。咁呢啲每一集都有嘅小知識。嗱，咁如果大家想睇咧，其實國內一啲視頻咧都會仲可以揾到嘅，同樣係粵語版。正。咁另外咧就係有啲周邊啦，一啲食玩嘅產品都有出過嘅。咁一陣間我哋會介紹。另外，哇，呢個犀利啦！
呢個咧就係當年我哋冇人會諗到，原來係有一樣咁嘅嘢係流芳百世嘅一個絕招可以叫做無增壓空氣製系統啊！係啦，冇錯。勁喎！呢個咧，如果大家上網睇翻嗰條片咧，係真係有粵語版嘅一個翻譯咧，係用咗呢個係名作為呢個技術嘅。咁啊當時咧因為佢哋有個跳台，咁樣咧四驅狼唔係呢個四驅狼 Burning Sun 咧，佢嗰部車咧就好似係 Burning Sun 定係 Dash 咧Dash 4咧係跌咗嘅。咁佢哋就係解構唔到點樣去着地，咁然之後四驅狼就會出咗一招，哎呀呢個未及好，無增壓空氣製系統。係啦，我記得佢嗰下飛咗之架車飛起咗之後咧，阿四驅狼咧佢咪有個頭巾側邊有條羽毛啊嘛，佢飛埋落去咁樣插住部車嚟到控住佢落地咁樣嘅。咁咧以前細個咧都會有試過，有幾難啫？你除咗個扣啫嘛，咁咪飛咯。咁先係個殼又飛走咗。咁我等我哋可樂爸爸佢解釋下呢一個效果嘅應用先。呢個咧嗱，其實喺卡通片或者喺動畫入邊咧，其實就冇用嘅。但係咧的而且確之後，即係或者而家嘅主流嘅四驅車咧，都會用呢一樣嘢，因為咧佢咧會幫到部車咧。我哋而家有個正式嘅名叫做提燈或者提架啦。咁其實咧咁樣向前提架咧，仲係一個香港嘅車手去到首先用呢一樣嘢添㗎。咁佢做咗呢樣嘢之後咧，又的而且確可以令到部車咧改變到佢喺空中嘅動態啊、落地嘅掣震都可以做得好好啊咁樣。咁所以咧，而家呢一種咁樣嘅技術咧，就真係就係因為呢個係歷史上第一個用提架嘅四驅車，跟住之後而家差唔多部部都係咁樣用啦。啱啱會 show 俾大家睇。係啦，冇錯。咁另外就可以見翻啦。咁近年咧，其實喺日本咧都仲會係買到當年出嘅一啲嘅四驅車模型嘅舊版嗰啲啊，舊版嗰啲嘅。咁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啦。咁都慢慢聲㗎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有收藏嗰啲咧，就可以睇下唔夠錢使可以攞去買。慢慢 yen 啫喎，慢慢 yen。哦。4萬零 yen，最貴嗰啲4萬零 yen。咦？無啦啦發咗達喎。冇錯。OK，咁我哋講四驅兄弟之前咧，咁我哋講下我前邊啦。咁其實咧，為咗今次節目咧，好開心咧，就有觀眾咧係願意國外咧借出幾盒嘅四驅車模型。然之後仲要係話，你幫我砌，你幫我噴埋咯。咁然之後咧，所以我就將成部車咧係噴咗，因為咧以前咧一路以嚟嘅四驅車模型咧，佢係有俾貼紙你。但係咧啲貼紙係唔夠嘅，唔齊嘅，有啲位咧係白色嘅位咧，佢係唔會俾貼紙。咁所以咧初期咧，我哋可能會用啷啷油啦，或者係手油啦，去滑油都好核突。咁後期咧就大家識玩噴油嘅時候咧，就會將佢美化咗更多啦。咁好似呢架車啦，咁佢頭燈咧都係噴咗電鍍色啦。尾嘅避震位啦，或者氣喉咧都係噴咗上咗色㗎啦。咁車身嘅黑色都有做到啦。咁另外車轆其實都有噴到嘅。係啊，噴咗色啊，本身係好膠嘅白色。係啦，因為咧，我想跟翻佢個盒咧，盒有少少粉藍嘅效果，咁我就噴咗粉藍嘅效果啦。咁令到佢就唔好咁齋啦。咁其實部車我都有噴㗎。咁全部啲避震啊嗰啲嘢全部都噴晒。我呢位師兄好幸福喎。好幸福啊！好幸福。咁我亦都好開心啦，因為可以圓咗我當年嘅夢啦，就係可以砌到一個或者係噴到一個靚色嘅四驅車啦。咁因為咧近年其實好多譬如國內啦，又或者香港都有人會係接受呢啲噴油嘅服務噶嘛。係啊。即係譬如硬殼有軟殼有啦，或者係通常比賽殼大家都會攞嚟噴啦。咁好似阿哈爺尋日都 send 咗張相俾我睇就係。佢噴咗個新殼都成600幾蚊人民幣。哇，好靚啊！咁我 show 翻張相俾大家睇，即係另一種玩法啦。即係如果你想型啲嘅威啲，咁梗係要去噴下，去略施佢啲小功夫啦咁樣。咁另外頭先都講過啦，咁迷你四驅車食玩方面，
或者係核彈方面，哇原來都有出過。我可以睇下個比例先，好犀利！咁啊，呢個系列都好多謝我哋其中嘅觀眾咁啊，仗義借出一部分嘅 collection 啦。咁我哋睇到啦，哇，好精細、好得意嘅一個嗰個有回力嘅四驅車，係啦，可以有回力嘅。咁啊，亦都係收藏方面呢啲啊，keep 翻一個又係一個回憶啦。呢個就係係啊，當年買咗我都唔捨得開，呢個師兄好捨得啊。冇錯啦。咁啊，另外亦都有啲係咖啡出㗎啦。咁呢啲都係有嘅。咁啊，四驅小子咁，我哋就講到呢度啦。咁啊，之後另一個嘅 generation 四驅兄弟，日文係叫做爆走兄弟，係咪好似？係啊，暴走兄弟。係啦，冇錯。咁啊，都係呢個就90年代，我就冇乜留意嘅呢套，因為我嗰時喺英國。咁啊，但係亦都新興咗個四驅車嘅熱潮。係啊，冇錯。嗱，其實咧每一個四驅車嘅熱潮咧，即係喺早年咧都係透過動畫啊或者漫畫有人畫出嚟啊，咁就開始興翻啦。咁即係可能啊田宮伯伯就抌咗啲錢落去啦，咁啊回本啦，就即刻個熱潮就嚟。咁然之後咧就出咗以下呢啲車啦。你會見到有四驅兄弟嘅星馬豪、星馬烈嘅超音號同埋麥林號啦，跟住會有啲跟住會打啲世界賽啦，會有唔同嘅隊啦。咁然之後會有啲 GP 啊麥林，呢啲就係新款嘅麥林同超音啦。咁啊有啲快刀號啊、ZMC 啊、蜘蛛號啊咁樣，跟住再改好多唔同嘅配色啦。呢個好多 fans 喎，呢個巨霸號啊，前驅車嚟嘅。咁就講佢個故事，其實大概就係講嗰兩兄弟慢慢識到好多唔同嘅朋友一齊玩車，跟住然之後咧就由佢哋開始普通玩車，去到開始咧改車。每架車都有自己嘅特色，有啲係直路快，有啲係轉彎快，有絕招添嘅。咁去到再後期啲咧，就再勁啲，就係啲車咧裝咗啲 GP 晶片咧，咁啊認得條路，知道點樣行嘅咁樣啦。咁啊去到打啲世界賽啊，即係嗰個故事咧，即係雖然啲車就好天馬行空啦，咁但係個故事好似而家咁樣，真係有啲世界性嘅比賽，各個地方唔同嘅車手聚埋一齊去鬥車咁樣咯。咁但係去到嗱初期嘅四驅小子嘅車，就會送摩打嘅。係咪後期呢啲四驅兄弟就冇摩打送？有一段時間冇，咁但係後尾嗰啲又有翻咁樣。哦，OK，明白。咁啊，但係好彩咧，當年嘅四驅車玩具啦，其實個價錢咧都唔算好貴嘅啫，都係40零蚊。哎呀，我漏咗一樣好重要嘅嘢。咩啊？可以講埋。喺我接收咗呢一批嘅四驅車零件咧，咁個物主好犀利，佢可以將90年代當年代理嗰啲單啊，都揾到出嚟啊，都 keep 咗喺度啊！咁犀利咯！佢係開鋪頭㗎。佢係開鋪頭，因為佢嗰個長輩係中意模型玩具，咁佢就去代理嗰度去攞咗一批翻嚟賣。之餘咁啊，自己有個藉口就可以喺老婆嘅背後就話我攞嚟賣㗎，但係自己嚟玩。咁啊，但係佢 keep 咗一集單，今日冇帶，咁唔緊要，我上載翻張相出嚟，係好經典，佢係有晒個全部嘅 price list，每一樣配件好經典，好經典嗰個，好開心就係個物主亦都肯捐出嚟俾我。咁啊，我呢個我可以 share 翻。四驅車好神奇啊，因為咧其實咧最開頭四驅小子呢段時間咧。佢一開始出嘅時候咧，其實個價錢一啲都唔平嘅喎。我記得我第一部四驅車咧，係啊，就係舊版嘅勝利者，即係而家呢架啦。咁舊版勝利者咧，我記得我係點樣嘅咧？玩具鋪賣緊嗰陣時港紙110蚊，110蚊咧，其實咧就夠買。我冇記錯咧，HG 嘅好舊款嘅高達咧，夠買10幾隻。嗰陣時 HG 嘅高達咧，大概係9.9定10蚊一隻嘅，係啦。咁但係部車係110蚊，咁我點解我冇嗰個錢啊嘛？咁我就唯有咧自己揾把間尺去撩我啲利是錢。之後就俾人發現咗啊，打咗新嘅，為咗佢。
咁所以嗰陣時咧，第一浸嘅時候，因為大家都睇完卡通入坑啦，咁啊冇錯梗係要有一部旁下身形一型啦咁樣。咁但係即係當然啦，另外都可以再講講就係四驅車咧，佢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個代入感好強嘅。咩意思咧？即係因為四驅車咧，你見到個卡通片個主角玩緊嗰部係車嚟嘅，係模型車嚟嘅係。你自己實質揸住部模型車，你都係玩緊佢。咁你個代入感好強，同同一啲高達啊，或者同一啲機械人動畫或者聖鬥士星矢嗰啲有少少唔同。嗰啲咧你係出唔到流星拳噶嘛，或者即係你冇得坐落部 MS 入邊噶嘛。但係四驅車唔同，四驅車你真係如果有埋呢支棒啊，更加勁添啦！即係揸住佢喺街嗰度控就係咁玩啊，好正嘅有一段時間。咁當然啦，即係慢慢時代過去，咁啊開始式微咗一段時間。咁直到第二部動畫一出，咁嗰個熱潮又再翻嚟啦，就係四驅兄弟啦。冇錯。咁樣咯。咁啊，嗱呢啲就係我哋嘅兩位嘅童年回憶，咁我哋嘅正分享啦。啊！咁啊，OK，下一集第三集我哋就會講咩啊？講點樣去比賽啦。而家嘅四驅車係點咧？冇錯。下一集。